婆婆，你咩事啊？而家湊孫啊，真係唔容易噶，大聲話又唔得，喊又要氹，做咩都要跟到實，邊似以前咁啊？由得個仔自己落街玩，咁先識獨立噶嘛。我個女肯落公園就好咯，佢又怕見人又怕輸，咩都好蛇龜。阿仔啊，調翻轉啦，冇時停噶，坐耐少少都唔得噶。唉，你哋啲小朋友仲細，我個仔啊，依家上咗小學，成日俾人投訴打人，連老師都咁鬧啊！唉，我都唔知點算。你個仔肯返學都好啊，我嗰個啊，日日匿埋喺放大機，日夜顛倒。衰仔琴日仲話連學都唔想返啊！我明啊，以前以為佢大個啲就會定性，點知而家越大越難搞，日日同佢屋企開火，真係命都短幾年啊！唉，唉，你又唔好咁灰，你哋有交嗌咪好咯。我個女啊，成日匿埋喺房噶，收收埋埋，我係驚佢唔知點會諗埋一邊咋。錯，甩口水講過。唉，養兒100歲，長憂99。時代咁不斷變化，憂慮接踵而嚟。家長可以增值自己，對症下藥，先可以真正幫到自己，又幫到小朋友。咦，你好似好專業喎，你有好多個小朋友噶？啊，唔係，只係我從事兒童情緒及品格教育工作已經25年。呢張係我嘅卡片，我叫樂 Sir。哦，樂 Sir，但係我仲有好多嘢想知喎，你可唔可以講多啲啊？當然可以啦，你哋喺香港電台普通話台收聽由梁偉樂成長訓練及製作有限公司創立嘅新 CIBS 節目親子情教所就得啦。樂 Sir，除咗教仔之外呢，會唔會講下沉迷打機嘅問題噶？會噶，我哋邀請咗精神科同兒科醫生，同大家分享科技同社交媒體嘅話題。唉，而家啲學童情緒問題咁嚴重，我真係唔敢諗啊！鴕鳥政策唔得噶，我哋邀請咗醫生同埋專家做嘉賓分享，一齊正視問題。你啲嘢咁理論，用唔用得噶？我哋嘅嘉賓入邊有校長、社工、輔導員、家長同埋學生，所有喺節目入邊分享嘅親子心得都可以活學活用。大家稍安毋躁，就等我哋用呢13集嘅親子情教所，一齊學好情緒教育，令孩子有強壯嘅心靈，走更遠嘅路。請大家投我哋一票啦！好啊，喂，擺我哋知啊！